遠洋天柱2期誕生啦，4.0嘅一個住宅嘅話，如果你睇咗我哋嘅奇灣悅來，但係未落決定，或者睇咗我一期遠洋天柱仲未落決定嘅話咧，今個機會真係等住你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， 今日嘅話咧帶大家去睇下我哋4.0住宅遠洋天柱2期呢一個嘅話咧，即係秉承翻1期嘅優點，彌補翻缺點之餘，仲有全新嘅誕生，包括我哋嘅戶型設計比1期勝任好多。睇下我哋嘅園林，你就知道啦。我哋嘅園林以水景為主嘅原生態園林，加上住起身非常舒適，同埋我哋嘅交樓標準升咗 level 啊，5000蚊一方嘅交樓標準俾到你，價錢會唔會好貴咧？個價錢嘅話咧，可以咁講法，20零萬首期你就可以做到我哋一個非常靚仔嘅116方嘅業主啦，仲係5000蚊精裝交樓標準，全屋智能家居之餘，仲有非常好嘅一個裝修硬裝交俾你啊！咁呢個 location 嘅話咧，非常之靚仔啦。呢個 location 嘅話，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南區40分鐘可以翻到我哋嘅關口啦。其次嘅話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適合我哋翻嚟中山退休生活嘅，揾翻個靚少少嘅住宅嚟做我哋嘅一個養老之家嘅一個人群啦。所以嘅話，今個機會千祈唔好錯過啦！一齊去睇樣板房，睇下合唔合適你啊！樣板房時間到啦，睇一間我哋天柱第4代住宅嘅116平方嚇，佢送嘅面積真係好多嘅，入嚟睇下你就知道噶啦。一入嚟嘅門口嘅呢一邊洗衣房就係純贈送我哋嘅面積嚟嘅，包括埋隔離嘅書房，佢都係我哋嘅純贈送面積嚟嘅，係咪好靚仔咧？咁佢話咧，佢116平方咧可以做到咁多贈送面積咧，係我哋第4代住宅先有嘅，真係打贏晒我哋所有嘅第3代同埋第2代住宅嘅。咁個廚房嘅話咧，我哋交樓係封閉式廚房嘅，只不過樣板房為咗美觀，我哋就做咗我哋開放式嘅廚房咁樣嘅啫。咁呢個大廳嘅話咧就夠晒闊綽啦。大廳嘅話，佢116平方嘅大廳可以做到4米嘅開間。真真正正可以享受到我哋好寬敞嘅一個生活嚇，全部朝翻南向嘅。咁睇翻我哋個景觀位啦，有2期景觀嘅話咧，會比1期更加之靚仔。如果你睇過1期嘅話咧，相信你會更加中意我哋2期。咁我哋依家係朝翻南向之餘嘅話咧，性價比仲會比1期高添。因為咧，我哋而家賣緊係15000幾嘅啫，大概就係20萬出頭嘅首期，你就可以擁有一套116平方嘅第4代住宅啦，實用率110%嘅，同時係有5000蚊嘅精裝標準交埋俾你嘅，包括我哋空調啦、全屋嘅智能家居啦，包括我哋嘅牆身啦，都會交流俾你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我哋呢邊係會有衣帽間啦，同埋我哋嘅好寬敞嘅房間啦。咁呢一個面積大概會有成28個平方，齋主人房嘅面積嚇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咁佢呢個交樓標準算係靚仔嘅。睇翻我哋衞生間咧，會有智能馬桶嘅交標，同埋都比較寬敞嘅。嗱，咁呢邊嘅話咧，主人房咧就好靚仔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啦。嗱，乾濕分離衞生間，咁佢就洗手盆同埋我哋嘅淋浴間係分開嘅。咁呢一間嘅父母房嘅話咧，連翻住我哋嘅大陽台嘅。咁我哋嘅大陽台嘅話咧，咁佢就會更加多嘅一個空間啦。因為第4代住宅嘅話，佢嘅重點就在於佢係會好多嘅日照時間，即係比較多陽光，會更加令到我哋成家更加有生機啦。咁樣嘅，可以主人房，可以父母房連翻住我哋主陽台咁樣，你自己封咗佢都得嘅。咁對面嗰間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啦。咁兒童房嘅話咧，咁佢都係贈送面積嚟嘅。贈送面積佢都比較靚仔嘅，咁又亦都會有11個平方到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116平方啦，咁就總價大概就180萬到。咁首期嘅話就20出頭，你可以擁有5000蚊一方嘅精裝標準嘅。其實折翻落嚟嘅話，呢個價錢1萬蚊出頭嘅啫，就 OK 嘅啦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中意嘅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去睇下間大嘅。嗱，睇間大少少嘅142平方嘅單位嚇，咁佢單價嘅話，其實同我哋嗰個細單位其實差唔多嘅啫，貴少少嘅啫。同樣20零萬出頭，你就可以做到業主噶啦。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超大嘅一個4房單位，贈送面積都最多嘅。入翻嚟，我哋成個嘅洗衣房加我哋嘅鞋櫃全部贈送嘅，係咪好靚仔啊個空間啊？咁呢邊個廚房嘅話，亦都送咗一半嘅呢個廚房，亦都係
封閉式嘅廚房到時交落俾你嘅時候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大橫廳設計啦，成個客廳嘅長度有成14米嘅長度嚇，前後嘅闊度未計陽台都有成6米。呢個大廳嘅話，足足可以媲美一家香港樓㗎啦。但係咧，呢個價錢嘅話，同香港樓真係冇得比嘅。佢先至20零萬出頭，30萬左右首期就可以做到業主㗎啦。亦都係送5000蚊嘅裝修標準俾你啦，全屋嘅智能家居包括中央空調全部送晒俾你啦。咁呢個大陽台嘅話咧，亦都係贈送面積嚟㗎啦。大陽台望翻住我哋嘅園林位置，一期真係比二期靚仔好多嘅。我哋呢個遠洋天鑄大品牌嘅一個嘅交樓啦，同埋佢嘅設計真係靚過我哋二期多聲，得嘅期多聲嚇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廳啦，主要咧呢個戶型咧就係廳大，房亦都唔細嘅喎。呢個父母房啊，父母房16個平方度嘅，咁亦都係望翻住朝南向嘅一個朝向啦。咁啊通風同埋採光會有保障之餘嘅話咧，空間感都非常一流嘅。我哋呢邊嚇，咁對面咧就係贈送房間啦。嗱，咁樣板房為咗美觀咧，就做咗個影視房啦。咁其實呢間房間嘅話咧，俾你放張1.5米床綽綽有餘嘅，加埋衣櫃都 OK 嘅。呢個亦都係贈送嘅房間嚟嘅。第4座住宅就係實用率一定係超過100%以上嘅。咁呢邊就乾濕分離衞生間啦。咁呢一個遠洋天鑄嘅話咧，咁佢同我哋奇觀園來一對比嘅話咧，你會發覺其實兩者各有千秋嘅。如果你中意大單位嘅話咧，可能奇觀園來嗰個會靚仔啲。如果你中意係100方多啲左右啲咧，呢一個咧就會比較靚仔啲嘅。咁啊睇下視乎翻你係點樣去諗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啦，亦都係贈送房間嚟嘅。咁亦都係我有我哋嘅一個睇翻園林嘅景色啦。亦都放到咗1.5米床，榻埋1.8米床都好綽綽有餘嘅，呢個非常之靚仔。好，睇翻我哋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同我哋116方其實差唔多嘅。116方嘅話咧，咁佢就比較靚仔啲啦。咁啊呢個142平方嘅話都比較靚仔嘅。呢啲燈光咧我哋冇控制嘅，全部係智能家居。我哋一入到嚟，咁佢用外視就感應到我哋所有嘅燈光全部會自己開晒，呢個就係智能家居嘅好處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同埋我哋衞生間啦。衞生間依然都係有智能馬桶嘅存在嘅，亦都係我哋贈送面積贈送嘅交樓標準嚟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贈送面積嚟嘅，主人房嘅衣帽間亦都係贈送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遠洋天鑄142平方嘅單位啦。咁如果你係想話親身感受下現場嘅話咧，不妨可以 call 下我或者 WhatsApp 我 WeChat 我都 OK 嘅，我哋一齊嚟感受下個現場，睇下你中唔中意呢一個第4座住宅。